大家好，又係 Ben 爺，今日 Ben 爺會同大家介紹由 Honor 最新出 Honor 90手機。好啦，今日 Ben 同大家介紹咧就係由 Honor 最新出嘅 Honor 90啊。呢一部 Honor 90係一部中階嘅手機，究竟中階嘅手機性能又如何呢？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開箱。開箱，一開箱就見到主機本身鬥上手啊，好薄好輕。好，繼續睇裏邊咧就係水晶殼啦，水晶殼。哇，今次 Honor 真係好大方，呢隻火牛去到66W嘅 Supercharge 快充火牛啊，仲要係港版。跟住就係充電線，冇乜特別。咦？呢個做咩啊？咩嚟㗎呢個？真係好大方喎！呢一隻就係 Type C 轉 3.5mm 嘅耳機插頭啊！對於聽歌有要求嘅用家嚟講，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配件啦。好啦，開箱完畢。哇，去到最緊張嘅一刻，3、2、1。哇，今次呢部手機真係好薄啊！總共咧係有3種顏色，呢一隻就係叫墨玉青，另外仲有冰與藍同埋鑽石銀。今次呢個機身認真夠薄啊，因為佢嘅厚度只有7.8厘米，四邊係好窄邊框，同埋望落去係好清晰、好舒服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 AMOLED 屏幕係達到6.7英寸，像素去到2664×1200啊，當之無愧嘅 2K 屏幕，四面曲屏，屏幕佔比係去到93.3%啊，所以揸上手就好似揸住一塊通透玻璃嘅感覺啊！今次呢個 CPU 係去到8核第一代驍龍7增強版啊，達到4納米製程。呢個就係帶色溫嘅補光燈，而呢一個就係達到2.2光圈嘅超廣角微距鏡頭，而呢一個就係達到2億像素、1.9光圈嘅超清主鏡頭。輔助佢嘅咧就有呢一個200萬深度相機。呢個前置鏡頭一啲都唔可以睇小佢啊！呢個前置鏡頭係達到2.4光圈、5000萬像素嘅鏡頭，所以自拍嚟講應該都非常之夠做啊！繼續係支援雙 SIM 卡、雙 5G， 仲可以支援 eSIM， 但係如果用咗 eSIM， 第二張卡嘅卡槽就冇用噶啦。而呢部手機雖然係去到咁薄啊，但係佢裏邊嘅電池係去到5000mAh， 仲有液冷系統喺裏邊，所以纖巧得嚟又唔怕佢過熱。今次 Honor 依舊係完美咁支持 Google， 無論你 Google Play、Google Map、Google Drive、YouTube 都完美支援。冇八達通唔緊要，佢一樣支持 Google Pay 俾錢。原神係出名大咬噶啦，呢部機仔一樣玩到原神啊！原神係出名大咬嘅，起碼要旗艦級嘅機王咧先至可以玩得到佢啊！但係呢部機仔啊，咁細細部啊，依然能夠玩得到。嗱，啲特效一樣做得到好靚噶。但係 frame 數嚟講就唔建議調到太高啦。調到太高嚟講咧，有機會咧就有窒格嘅情況出現。仲可以利用華為 Share 喺華為嘅設備上面，就例如呢一部華為嘅 laptop， 實現到多屏協同。只要輕輕擺上 logo 上面，再撳連接，咁就可以即刻喺上面實時操作到部電話啦。過相好容易。更加可以利用部電腦嚟打電話、覆 WhatsApp， 直情好似將個電話放咗喺部電腦個 mon 裏邊操作咁樣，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佢呢部機嘅功能就試完啦，背後嘅2億像素鏡頭出嚟拍攝嘅效果又係點樣呢？而家你出去試試佢。喂，好啦，而家嚟到倫敦人啊，倫敦人呢度咧，我哋咧就會試一試呢部手機。
喺個咁光嘅環境之下咧，出嚟嘅效果又係點樣樣啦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以後面嘅噴水池啦，上面嘅愛神雕像咧作為我哋嘅 target 啊嚇。咁睇下咧呢部Honor 90嘅相機喺咁光嘅環境之下影出嚟嘅效果又係點樣樣啦？好啦，首先我哋咧就以個廣角鏡啊，嗱，你而家見到咧廣角鏡咧喺呢啲個環境嚟講咧好啱用啊，係咪啊？震撼啊，係咪啊？都唔差喎，好震撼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影幅相先啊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試下佢嘅2億像素嘅主鏡頭啦，主鏡頭，再試下佢嘅2倍 zoom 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下啲相出嚟嘅效果點樣啦。好啦，咁我睇睇廣角鏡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嗱，你睇下咧，廣角鏡嚟講咧，你睇個細緻度啦係十足㗎嚇，尤其是個噴水池啊，上面嗰啲上面嗰啲雕塑咧都係見得好清楚啊。亦都唔見有 noise 嘅出現啊嚇，黑色嘅地方，亦都唔見有 noise 出嚟啊。天花板上面嘅玻璃非常之誇張啊！總括嚟講，呢個超廣角鏡出嚟嘅效果係唔錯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睇睇主鏡頭出嚟嘅表現又點樣啦？2億像素嗱，可以放到大啦，雕塑全部見到晒，係咪？2億像素咁啊，跟住咧3樓嗰啲欄杆嘅花紋都見到，再睇翻上面嘅玻璃，天花板嘅玻璃睇下放到幾大，係咪啊？一塊一塊都見到啊！唔錯，出嚟嘅效果唔錯。餐廳嘅字咧，優吉爾餐廳呢幾個字咧，咁細隻中文字啊，都可以見得到啊！因為我企到好遠㗎。佢嘅 dynamic range 係好廣啊，色溫亦都係好準確咁樣表達到咧我而家身處呢個環境嘅色溫嘅，有足夠嘅細緻度，所以呢個主鏡頭我都好滿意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下2倍啊，2倍 zoom 啊。2倍 zoom 嗱，個主體個愛神出到嚟啦，愛神出到嚟，你睇下放大少少，係咪啊？係咪好立體啊？3樓後面嗰啲窗台咧，上面嗰啲花紋啊、玻璃啊，全部都可以好清楚見到 detail。雖然愛神嗰對翼咧係背光啊，但係背光嚟講，佢都唔係就咁漆黑一片嘅噃，佢仲可以見到羽毛㗎，亦都冇咩 noise 啊！哇！其實咧前置鏡頭嚟講咧係非常之高清㗎。你睇下見到呢一個鏡頭咧係有5000萬像素啊！5000萬像素咧係非常之夠做啊！我唔使再用其他啲相機啊或者啲 action cam 啊再影一啲 vlog 啊，直接用呢個相機咧就已經搞掂啦，好方便啊！呢個好實用啊！好啦，喺夠光嘅環境之下咧，佢出嚟嘅效果係唔錯啊！但係如果喺夜景嚟講，咁佢嘅表現又點樣咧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先試一試咧超廣角鏡啊！超廣角鏡影一幅相。好，跟住咧就係主鏡頭啦，主鏡頭影一幅相，2億像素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又再用zoom 鏡啊 ，zoom 鏡再影一幅相。好啦，咁我睇下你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啊？好啦，呢一幅就係超廣角鏡啦。超廣角鏡嚟講咧，我哋放大啲啊，放大啲，放到咁大啦。如果太大咧就會蒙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超廣角鏡嘅關係啊。下面啲樹啊，係綠色啊。OK， 咁which is 我而家現場嚟講咧，真係呢一個鏡顏色，仲要稍為光啲嘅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翻上面啦，摩天輪嘅紅色啦，中環嘅綠色啊、白色啊、黃色啊，全部都呈現到出嚟啊！所以你見到呢個城市咧係好繽紛多姿彩，好有動感啊，俾你嘅感覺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睇個主鏡頭啦，主鏡頭嚟同頭先你咪爭好遠，可以放到再大啲啊！匯豐個電梯啊，牆外面嘅電梯。係睇得好清楚，係咪？嗰啲樓梯級，嗰啲樓梯
係見到樓梯級見唔到啊，就係樓梯係見到㗎。咁跟住睇下摩天輪，摩天輪裏邊係見到有人坐喺裏邊嘅，係見到有人啊。我目測嚟講咧，都係睇得唔夠佢而家咁清楚啊。其實夜景對於呢部相機嚟講係好艱辛啊，因為佢唔係俾你咁着重去影夜景啊。但係佢仲係交到功課啊！你睇下摩天輪後面嗰一棟建築物啦，應該係 AIA 啊。樓層裏邊每一個間隔咧，你都係見得到啊。每一層你都見得到啊。noise 嚟講啊，難免係會有一啲噶啦，有一啲 noise 啊。但係你知道咁對比到咁大嘅環境之下咧，難免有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又再睇下咧兩倍 zoom 啊。嗱，兩倍 zoom 之後所有嘢揦實好多啦。你再見到中環呢一度啊，望住樓梯嗰度啊，係咪更加係個邊緣成像係更加好啊？理字啊，讓你個理字啦，係咪？紅色嘅樓梯級啦，樓梯啦，都唔錯啊。跟住頭先 AIA 嗰度啦，你嗰啲樓層咧係更加清楚啊，係更加清楚。摩天輪嘅包廂咧，個人影係更加 sharp 嘅，所以佢個鏡頭嚟講2億像素一啲都唔弱，同埋好實用添。好啦，測試咗1個星期啊，咁呢一部 Honor 最新出嘅 Honor 90啊，呢部手機嚟講咧，講真呢個價錢3000頭啊，各方面俾到我嘅嘢咧都係好平均㗎。當然啦，你唔可以同佢一啲嘅旗艦機好似Magic 系列去比較啊。你就算喺咁平嘅價錢裏邊嚟講啊，佢依然咧就可以俾到一個2億像素嘅鏡頭俾你。而佢嘅鏡頭咧，影出嚟嘅效果，無論佢喺顏色嘅鮮豔程度啦，佢嘅 dynamic range 啊，各方面嘅嘢依然咧係合格嘅嚇，係影得唔錯噶。但係當然啦，你唔能夠同一啲嘅旗艦機，例如佢哋自己嘅Magic 5嚟講咧，去做一個對比啦嚇。呢個冇呢個價錢上面都爭好遠啦。你要打機嚟講，因為呢部手機嚟講啦嚇，佢嘅主打唔係要嚟打機啊。但係佢依然係玩到原神嘅。原神方面嚟講咧，當然啦，你唔可以校到最高嘅 frame 數啦，即係60 frame 嗰啲咧，出嚟嘅效果冇咁好，係玩到嘅，但係出嚟嘅效果冇咁好，係啦，冇咁流暢。好啦，至於 CPU 嚟講，今次咧就用上咗好新嘅Snapdragon 7 Gen 1啊，雖然佢出嚟嘅效果唔能夠同Snapdragon 8 Gen 1去作對比啦嚇。但係佢都係4納米製程啊，所以咧令到佢機身嚟講啊，你見到係非常之薄，非常之薄啊！你睇下，但係佢個散熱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啊，因為咧佢打機啦，我打咗個零鐘頭啦，佢都係微暖嘅啫。而呢個窄邊框嘅屏幕咧，係好似揦住塊玻璃咁樣啊，好似揦住塊玻璃咁行街，好賞心悅目㗎。鏡頭即係呢個屏幕咧 ，AMOLED 嘅屏幕，2K 屏幕俾到你 ，OK， 電亦都夠慳，所以咧呢部手機嚟講，我覺得中規中矩啦嚇，3000頭嚟講咧係買得過嘅。呢部可能係一個好嘅業務電話嚇，如果你係一個 businessman 比較少打機啊。好啦，今日俾人介紹到此為止，如果歡迎片，麻煩俾個 like。如果喜歡呢個 channel，麻煩 subscribe 記住subscribe 埋我個 IG channel 我個 IG channel 就嚟去到5000嘅訂閱啦。好啦，咁今日俾人介紹真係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